唔知有啲山區嘅話咧，我諗如果真係攞嚟做即係周圍走咧，啲人應該冇乜景點可以走噶啦，即係當可能即係我哋出去街飲茶，或者可能出去街市或者行商場，就可能真係會咁樣用到呢一個即係輕鐵服務咯。因為平時如果我去打卡啊、出街玩啊嗰啲地方，就可能未必用得到。所以佢開始嚟呢個市都 OK 嘅，因為應該唔會太多人真係會用，除非真係為咗打卡而打卡啦。但係你打卡又見唔到個樣㗎喎，所以我覺得係實用，係即係為實用為主嘅咯。呢個係貨啲人方便。可能我要睇醫生嘅，咁我天水圍出元朗出診所嘅，咁咪方便咯，即係唔使下 call 係啊。不過咧，我今日都有接觸住天水圍區嘅人。咁佢就同我講，即係其實平時輕鐵啲人屯門區與天水圍區個個都咪又係偷運，都已經慣咗噶啦，有咩分別啫？佢話反而仲要俾翻錢，要俾月費，平時偷運都唔使俾錢。佢哋會咁嘅諗法咯。咁我覺得啊，又都係嘅咁樣。而跟住佢話大九方面即係坐唔到呢個輕鐵。其實我自己本人嚟講，我以前係新界西大嘅。天水圍即係我啲 friend 全部都呢一區啲人嚟嘅。我哋唔中意坐輕鐵嘅，係因為好逼㗎，同埋好臭。係啦，我哋本身我哋都麻麻地，所以如果佢係輕鐵搞嘅，我應該都未必會帶茶單坐咯。